Dear Apple fans，早晨。2018 9月蘋果發佈會開始，今晚。咁我自己咧就對於呢一個蘋果嘅發佈會咧，近呢幾年咧我已經係唔會再睇嘅啦。自從我咧就搬咗嚟澳洲之後咧，因為時差嘅問題啦，咁佢嘅發佈會咧通常都會喺我嘅凌晨3點鐘先會做嘅。咁通常我都係唔會睇嘅。凌晨3點可能我啱啱瞓啦，咁睇到5點鐘真係我就已經係唔會再嘥啲時間去睇嘅。咁對於各位果農嚟講呢，大家最着緊嘅當然係佢部機幾時出啦，就唔係好理佢究竟係有咩技術啊，有咩突破啊咁啊。各位最開心嘅梗係想知佢幾時出啦。咁都係嘅，因為大家咧已經喺呢一個發佈會之前咧，Rumor 嘅 blog 啦，或者係 YouTube 啦，等等嘅途徑上面咧，你已經全部知道晒佢部機究竟係點嘅啦。即係近呢幾年都係咁啦。咁啊，可能係有啲就離譜啲嘅，咁啊，成部機透露晒㗎啦。咁所以咧，我一早咧已經係對於佢點樣出咧，個興趣啊真係唔大嘅。難聽啲講句，跪求蘋果大神出部好嘅機咧，就真係大家都唔需要再發夢點樣諗。我咧對於呢個 Apple 嚟講咧嘅發佈會咧，就真係已經係完全失去咗興趣。原因係咧，根本上佢出嘅新機咧都係改少少嘢啊，咁啊對出嚟啦。所謂嘅新嘢啊，其實都唔係新嘢啦。加快部機啊，咁嗰啲啊真係，我真係對嗰啲嘅興趣唔大啦。而我最痛恨嘅一樣嘢咧係咩咧 ？Apple 咧咁多年嚟咧，其實係同歐盟咧做緊一樣敵對嘅行為。咁大家都知道啦。Apple 咧就用呢一個 Lightning cable 噶嘛，呢條係原裝 Lightning cable 嚟嘅，咁啊又開始壞啦，所以咧我就包定先。佢未開始爆嘅，但係咧我見到開始彎咧，所以我就揾啲膠紙、木紋膠紙包住先。咁我都有講過啦，其實咧我咧平均一年應該就要壞3條 Lightning cable 嘅。咁我咧係而家就5個 device， 2部 iPad， 我同我老婆一人1部 iPhone， 同埋有一部超舊嘅 iPhone。其實嗰部 iPhone 咧，仲係用緊呢一個15偏舊嘅 Apple 頭嘅。咁點解我成日講話其實 Apple 咧係同歐盟作對咧？早喺呢一個08年左右啦，其實咧。歐盟咧已經係草案緊咧新嘅手機法，就係咧所有嘅電話咧，佢係需要統一用同一個線就做叉電。咁啊 Apple 咧就大力反對嘅，對於呢一樣嘢。嗱，嗰陣時咧 Apple 仲係用緊呢一種舊嘅15偏線㗎。咁點解佢反對咧？如果佢唔係用佢特定嘅頭嘅話咧，佢係逼唔到 Free Party 嘅廠咧，去俾呢一個 patent 去印嗰個 Apple 認可嘅 logo 喺佢哋嘅 product 度嘅，就係咁簡單。所以點解咧佢係唔同意歐盟去統一佢嘅 cable？其實咧，我哋嘅 Lightning cable 咧，同 USB cable 嘅呢隻 mini USB 咧，個技術嚟講係完全一樣嘅，所以你而家會有見到咧有啲新啲嘅頭咧，咁佢係可以同時 support 到2個插嘅，係啦，所以其實 Lightning cable 係冇一個所謂好勁嘅嘢喺裏面。嗱，近年咧 Apple 咧就推呢個 USB Type C 啦。咦，我條 USB Type C 係咩？唔記得咗條 USB Type C 抌咗喺邊。咁咧近年咧佢就用呢一個 USB Type C 啦。咁啊
你見到啦，新嘅 MacBook 啦，都係用 USB Type C 啦，淨係得 USB Type C 啦。咁點解佢一直都唔將呢一樣嘢咧，直接又抌埋落去 iPhone 嗰度咧？其實 iPhone X 一早已經可以用啦，因為佢15年已經推出噶咯。喂，而家18年噶咯，起碼兩代佢都已經可以放落去 iPhone 度。你就算連睇下呢個 iPad Pro， 喂 iPad Pro 佢用 Lightning Cable， 大家都發現有一個問題咧，就係咧佢用 Lightning Cable 個充電能力唔夠喎，所以咧有好多人用呢一個 iPad Pro 咧，佢係買新嘅 USB Type C 嘅火牛，然之後咧用呢一個 USB Type C 轉呢個 Lightning Cable 嘅線喎。咁可能咧今晚咧佢都會直接咧將呢一個 USB Type C 咧就擺落去呢一個 iPad 嗰度噶啦，可能啫。咁但係 iPhone 會唔會咧？唔知。其實去到上一代啊嘅 iPhone 咧，先啱啱可以做到呢一個快叉咧，係真係其實真係離晒譜。嗱，喺智能手機界咧 ，Apple 已經係失去咗一哥地位㗎啦。但係佢仍然都係好咁樣巴閉，我佔咗個市場幾多啊？乜乜啦。嗱，等陣間嘅發佈會咧，佢一定係講呢啲，我市場增長有幾多啊？乜啊咁樣。對於我嚟講咧，呢啲全部都係 push 嚟嘅。push 可唔可以放喺 YouTube 度嘅？唔知啊，希望唔好俾人告我啦。我咧係一個 Apple 用家，我咧除咗 Apple 嘅電腦之外咧，我係冇其他嘅電腦噶啦。我已經冇用呢個 Windows 咧。應該都有八九年左右噶啦，我冇用 Windows 已經8、9年噶啦。雖然我係讀電腦出身嘅，我係讀 Pascal 嘅。大家聽到 Pascal 應該唔知係咩噶啦。係，我係讀電腦出身嘅，我係一直以嚟咧，我係學電腦嘅。雖然我接觸第一部電腦係 Mac，因為我學錄音。雖然我係嗰陣時開始，我第一部接觸嘅電腦係 Mac，但係我學電腦係學 PC 嘅。我係一個完全嘅俾 Apple 完全捆綁住嘅一個 Apple 用家。我係一直都係覺得 Apple 嘅產品咧係有唔好處嘅。喂，始終工具唔會完美噶嘛，係咪先？大家唔好咁偏激啦，成日覺得喂 Apple 用家嗱，我係真係好慘嘅。我開始用 Apple 嗰陣時就俾人攻擊喎，友仔另類嚟嘅乜，跟住到我而家咧繼續用 Apple， 好多人轉用 Apple 嘅時候咧，都唔知點解咧，我都會俾人話下嘅。你梗係完全撐 Apple 啊，我都唔明點解我會咁樣俾人話嘅。明明都已經多咗咁多人用 Apple 啦，喂，喺我而家成日話 Apple 啲嘢屎嘅時候，都仲要俾人話，喂，你做乜插 Apple 咁樣？我真係完全唔明。嗱，所以總之講到尾咧，我就已經係唔期望 Apple 咧會出啲咩好驚天地泣鬼神嘅 iPhone 啊，產品啊。我係希望咧，我真係希望佢咧出一部 iPhone 咧係可以用呢一個 USB Type C， 令到大家地球上唔好再咁多浪費，統一咗用一隻插咧，對大家都係好嘅。因為啲廠咧就唔需要去做咁多垃圾出嚟。講真，嗱，我已經唔講 Lightning Cable 有幾差先，我費事又俾人鬧。嗱，Lightning Cable有幾差呢件事，我唔講啦，我唔講。用 USB Type C 嘅好處咧就係，當呢一個頭咧量化咗之後咧，咁大家就淨係買呢個頭咧，咁就會產生少咗好多垃圾。我係向住呢個方向嘅啫。其他咩技術啊嗰啲，我已經係完全唔理會㗎啦，唔理會。咁你話冇咗個 3.5 mini jack 冇咗，係啊，咁我都唔會希望你再放翻落去㗎啦。雖然我係好中意呢一樣嘢嘅，因為我都係用 headphone 嘅人嚟嘅，
雖然其實我係用藍牙多，咁因為始終用 headphone 直接插嘅話咧，唔使叉電啊嘛，都係一個好處嚟噶嘛，係咪？同埋都可以直接插咪啊嘛，有陣時我用 iPhone 去拍片嗰陣時，咁可以插咪，咁都係一個好處嚟嘅。咁啊，我唔知大家嘅期望仲有幾多啦。咁我呢條片都唔會再講產品嘅，可能大家覺得我呃咗你哋入嚟睇，呢個只不過我對於 Apple 嘅意見嚟嘅啫。咁呢條片就係咁多先啦，下次再同大家吹水啦。See you next。